咁啦，如果咧家家咧唔需要上大陸嘅話咧，下個禮拜六咧我又再捉多一次佢哋上嚟。啊唔得喎，唔係吧？下個禮拜日你星期日要去阿 David Sir 度，係啊，下個禮拜。好，一個愛定另一個，我真係唔可以一心二用啊！呢句对白系今晚有几多超次？过20次，系知唔知啊？好饿啦，工作人员开始肚饿啦。真系。心声飘过，在透露爱的经过，甜美意，快乐事，想你听清楚。字句里星星的爱，是我愉快的广播。梦里意，变实事，今生可以不枉过。心声广播，如你静听痴痴的我，为了你，我誓愿以后爱定你一个。乐韵里，心声飘过，在偷。星星的爱，是我愉快的广播，甜美意，变实事，今生可以不枉过。百万人，只恨去爱你一个。心声广播，愿你静听痴痴的我，为了你，我誓愿以后爱定你一个。多謝大家，係啊，啤酒先生有，因為其實我仲有另外一個同事係負責呢一樣事嘅，咁抽咯，係啊，咁而家未知啊，所以都好煩惱其實。哦，佢話我真係好想唱，唱咩啊？唔係，係啲邊個？真係好搶，好啦，我諗下俾唔俾。其實我唔係。你今日講那些年，就等於咗佢今日講嗰個即係記憶嗰樣。大家，你哋放低曬兩支麥咁樣，邊個聽我哋講嘢？有噶，有講。有開住啊！你講咗之後咧，原來要開住支麥咧，係和觀眾先聽到我哋講嘢嘅。係咪聽？係咪聽到啊？聽到啊？聽到啊！聽到了，我終於知道點解佢哋兩個咁 friend 啊！原來兩個都係同一類人嚟嘅，即係兩個都係蝦碌蝦碌怪。咦？你頭先都有份喎、你要知道，你要知道，我已經係有一個叫做蝦碌米嘅咩？七歲小朋友早啲翻屋企啊！哎呀，我七歲嘅小朋友啊！七歲嘅小朋友早啲翻屋企啊！唱咩歌？七歲嘅小朋友啊！其實我頭先一路度睇咧，就睇要唱啲咩歌。嗯。佢唱得咁快，咁冇理由咁慢噶嘛，係咪先啲歌？輕快歌咯，
又唔使快歌咯，輕快歌。一人有一個夢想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哦，好。我話我都係碌下碌到嘅啫，其實。一人有一個夢想。其實戴呢個嘢都好嘈雜。需要熄麥咯，頭先就係咁解咯，你明唔明？但係連觀眾都聽唔到咯。熄完之後唔記得開咯。係咯。一齊唱過下。So loud， 你哋要一齐唱噶吓 ，OK 冇？如告知某一些的恋爱结果会心伤，曾愉快，一试何妨？如告知我的一些感觉，我不会欣赏。思想不知哪里风向，又传来了花香，再次编织心中的幻想。一人有一个梦想，两人热爱渐迷惘，三人有三种爱，找各自理想。一人变心会受伤，两人愿意没惆怅，三人痛苦恋爱不再问事实与真相。你都好好審美啊！我聽到 sharp 嘅聲啊！哦啊，好細心啊！原來小馬好細心喎、啊，非常之細心。我諗咧，如果咧揾一次咧，叫埋 Andy 咧，我哋四個咧，我諗好好笑嘅會。我諗佢同阿 Andy 咧碰埋咧，會係好好笑嘅，一定係。點解啊？點解啊？我諗好笑咯。喂，唔好意思，粗魯咗添。我對佢係咁嘅。所以仲話我恰佢喎，你哋睇到啦。唔係，係佢恰得我多，所以我咧就快啲啦。唔係，喂，呢首咩歌嚟㗎？我有我愛你咩嚟㗎？係你唔識係咪？
你識唔識啊？你點啊？你點啊？唔係，佢想唔係因為你最後一首，其實你有冇諗住唱呢個《我的快樂時代》啊？因為呢首歌大家會熟啲咯，可能係咪啊？我冇所謂嘅，你想唱邊首？我唔係咁專制嘅，播最好呢首咯，唔係最好呢首。咁你揀啦。好啦。其實我想聽，其實我想聽。我諗住呢首輕快啲。誒，呢首輕快啲啊！呢首輕快啊！嗰首 heavy 得滯。OK， 好。我諗住大家瞓覺啦，唔好咁辛苦啦。得啦 ，OK，OK 啊，我接緊啦。夜啦。我平時都瞓覺。係佢唱嘅咩？誒，死啦！唔係啊。你點咗邊個個版啊？我唔敢肯。你要撳咗先，跟住下。是我不敢肯定我点咗边个版。我有我爱你。喂，五毫子 ，hello。五毫子你好啊。系啊，又最后一首啦。系啊。hello， 五毫子。系佢即系我哋仲有两首合唱嘅。被你踩到腳底，也不用跌低。誰奢望你懂得單戀這種造詣？未愛我是你不妻，我寂寞仍夠高貴，但你竟將這極品放低。原諒我不夠愛心，品味次等，還福薄到接收不到我做陪襯。无法容纳这奖品浪费我这个人，难做爱侣我亦同情你不幸，如何还能安枕？我有我去爱你，为何你要避？其实你损失不菲，今天就来告诉你，曾预料天空花园给我们再游戏，还预料伸出手板好等你来出出气。我有我去爱你，为何你要避？其实你损失不菲，怎么没人劝慰你？被爱是福气，未估到手信烦到你，莫非你古怪脾气？渴望说对不起，单身女人都妒忌。绝我一片好心，多谢你肯，明知任你是身居然拒绝行近，没有游轮我芳心浪费刺激见闻，难做爱侣我极同情你不恨，如何还能安枕？我有我去爱你，为何你要避？其实你损失不菲，今天就来告诉你，曾预料天空花园给我们再游戏，还预料伸出手板好等你来出出气。我有我去爱你，为何你要避？其实你损失不菲，怎么没人劝慰你？被爱是福气，未估到手信烦到你，莫非你古怪脾气？渴望说对不起，单身女人都妒忌，男人也觉得好奇，难为你错失良机。多謝多謝多謝，啱啱㗎，五毫子你講得啱㗎，佢嗰把聲咧係真係迷到冧到好多少女㗎，唔好開眼嗰陣時 ，OK 嘅，就係聽。阿温比話想咧，Eric 唱一首《竹君好》啊。哦，好，《竹君好》唱，《竹君好》而家，係啊，耶，而家。祝君好，個好字喺邊？有啊，已經。你可以擘大眼，你可以試下擘大眼嘅喎，其實。好小氣嘅呢啲人，好機手。
也一话都不说，害怕连累你一生日月，含无缺，只差跟你重遇过，给过你太多波折，宁愿没拥抱共你可到老，任由你来去自如，在我心底仍爱慕。如若碰到他比我好，只望停在远处祝君安好，须不可亲口细诉。想说，但我还是要哑口道别，任由我天空海阔留着光，只要你白似冰雪，宁愿没拥抱共你。仍爱慕，如若碰到他比我好，只望停在远处祝君安好，须不可亲口细诉。我剛才忍不住笑，工作人員呢是肚餓了幾次，他已經最後將那七人，麻煩剩下一點東西給我吃，七人餐呢最後都圓滿地結束了，沒了，已經沒了。其實我剛才吃了兩口東西，我吃了兩口東西就已經 要做好勁啊！啱啱唔小心立到，跟住工作人員又肚餓。因為咧，後面嗰個工作人員咧，其實都係一啲好大隻嘅人員嚟嘅。係啊。停咗添，我哋睇下先，熱力接下 Ruben 吧，係咪啊？唱唔唱到？冇所謂啊。得啦 ，OK， 係我唔得啫嘛，依度。熱力係啦，等大家開心啦。我儲咪有咯，第一個佢掛住打字嘅，因為應該咁第一儲下咩？哦，一樣嘅應該係咪啊？我唔知喎，應該差唔多啦，係啊。呢個版佢唱唔唱到啊？好高喎，可能係咩？睇下先。睇下有冇男仔嘅存在先，我驚好似有冇字。因為係合唱噶嘛，我記得呢個。好嘢，係冇字嘅呢個。你個笑聲，唔好意思，劃破長空嘅嘢啦。唔好意思，我其實係一個好中意笑嘅人嚟嘅，即係。佢仲要出盡佢舊能。出曬丹田。係，好牛耳虎
笑出嚟。哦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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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笑公。咁你唱嗰首咩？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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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
地共醉这刻，便发觉身趣未爱这天与地，灵魂未受限制，请跟我高飞，无谓自暴自弃，一生跟与你，人人总在下跪，都话路飞起，留下这次自我，不需有顾忌。呜巴啦巴巴，呜巴啦巴巴，呜巴啦巴巴，吼耶吼耶，呜巴啦巴巴，呜巴啦巴巴，呜巴啦巴巴，吼耶吼耶。世界徐徐地转，只因你青春的神气。全望印着你都想这便是自己，埋藏着再发激情早已有预备、投入地共醉这刻，便发觉身趣未爱这天与地，灵魂未受限制，请跟我高飞，无用自暴自弃，一生跟与你，人人总在下跪，都玩到飞起，谢谢暂时自我，不需要顾忌。乌巴啦巴巴，乌巴啦巴巴，乌巴啦巴巴，哦耶哦耶，乌巴啦巴巴，乌巴啦巴巴，乌巴啦巴巴，哦耶哦耶。来吧，壮壮运气，不必说道理，无谓阻着后悔，找寻知己，流行特别玩意，不需要顾忌，灵魂未受限制，请跟我高飞，无用自暴自弃，一生更完美，人人总在下跪，都玩到飞起，这些就是自我，不需要顾忌。呜巴巴啦巴巴，呜巴巴啦巴巴，呜巴巴啦巴巴，哦耶哦耶，呜巴巴啦巴巴，呜巴巴啦巴巴，呜巴巴啦巴巴，哦耶哦耶。啊，好狂野啊！我觉得而家好狂野。
首歌是很震撼的。我现在的耳朵都很震撼。好了，我们送埋最后一首歌了，我们大家一起唱这个莫再悲就送给大家，因为都在祝大家就要保护好身体啦，还有记得戴口罩啦，因为现在口罩的真的保护到自己。保得不大的罰錢5000元啊，是不是1萬什麼啊，5000啊，5000啊，是嗎？5000啊，是啊，最後通過是5000，本身是1萬的，咁啊，希望唔使上大陸啦，可以繼續做呢個直播啦。係啦，我都祝你唔使啦。係啦，咁啊，但係有陣時好無奈啊，啲嘢啫嚇。係啦，咁啊喺度祝大家咧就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。咁啊，繼續嚟緊咧就下個禮拜，小米就係禮拜四，係啦，同埋禮拜六。咁今日咧就好多謝 Eric 啦，同埋小米咧上到嚟，因為家家好開心啊。其實琴日咧聽完嗰個直播咧，聽完小米嘅好開心啦，之後然後去咗阿 Andy 嗰度，真係好開心。然後今日又見到小米，又見到 Eric 一齊唱，因為你知而家其實咧好少呢個社交，所以真係大家幫我接一接住啊。係啊係啊，佢講得好啱啊。係啊，我其實咧，我頭先咧，我覺得頭先我哋嗰首。熱力接拍咩 ？Open Bar 係嘛？即係我哋好 high 拍嘅時候咧，前面有個人咧喺度笑緊我哋啊，跟住工作人員係啊，我見到佢喺度偷影我哋啊！唔係啊，佢其實都唔係第一首啦，佢偷影咗好多首，同埋笑咗好多首噶啦，真係噶！哦，原來係咁樣嘅。陣間唔該，我會再揾多兩個工作人員嚟搜身咁。咁要等你嗰兩個工作人員嚟先。唔，其實我覺得好犀利。就係我哋兩個咯。唔，我覺得好犀利嘅，咪等先。我覺得好犀利嘅，因為咧，呢個工作人員咧，我係未見過，即係我即係去咁多地方嘅工作人員啦，我係未見過一個工作人員咧係唔使戴耳機，即係唔知我哋個直播度發生緊啲咩事，純粹係聽現場我哋清唱，完全冇音樂。其實都難頂嘅，如果因為我頭先佢就坐咗咁多個鐘頭。係啦，我頭先去廁所嘅時候咧，跟住因為冇戴耳機嘛，咁就喺度清唱啦，聽到咁，跟住就咁奇怪。咁奇怪嘅，係啊，唔知道發生咩事。但係佢雖然係冇戴耳機，但佢係好留心住我哋做嘅嘢，即係唔係話去咁玩手機啊成啊，所以我哋都好多謝呢個工作人員啊。我哋前邊俾多咗一個觀眾我哋，咁同埋其實阿芝芝咧一早已經唔理我翻咗房瞓。OK， 好，我哋而家送一首《莫再悲》，送俾大家。莫再悲，莫再伤，遇到悲哀又夸张，谁亦要经风雨浪，谁愿挫败不受伤。去的，我在想，路程崎岖更漫长，何用叹息风里浪，宝贵光阴笑着凉。愁和哀，风雨伤，不会天天都探访，用幻想与梦想编织那远大理想。斜阳好，花正香，跟那寂寞和着唱歌声。一句句跳跃屏障赴远方，默默的分享，默默的欣赏，路上一切美丽放。人生总会碰着悲哀苦路，为何流泪妆？幸运不稀罕，而泪不轻淌，愿做真正嘅眼眶。何必口说快乐，心中一个样。莫再悲，莫再伤，遇到悲哀又夸张，谁亦要经风雨浪，谁遇挫败不受伤。逝去的，莫再想，路程崎岖更漫长，何用叹息风里浪，宝贵光阴笑着凉。愁和哀，风雨伤，不会天天都探访，用幻想与梦想编织那远大理想。斜阳好，花正香，跟那寂寞和着唱歌声，一句句跳跃屏障赴远方。
默默的分享，默默的欣赏，路上一切美丽课，人生总会碰着悲哀苦路，为何流泪哭？幸运不稀罕，热泪不轻淌，愿做真正嘅眼看，何必口说快乐，心中一个人。在想留静崎岖更漫长，为何用叹息风里浪，宝贵光阴笑着凉，愁和哀风雨霜，不会天天到探访，用幻想与梦想编织那远大理想，人可化静香，跟那寂寞和着唱歌声，一句句跳跃屏障赴远方，默默的分享，默默的欣赏，路上一切美丽放，人生总会碰着悲哀苦怒，为何流泪看？幸运不稀罕，热泪不轻淌，愿做真正的眼看，何必口说快乐，心中一个人。多谢各位今晚陪伴了嘉嘉、小米和 Eric 一个这么好的晚上、一个星期日的晚上，多谢各位。接下来即是很不舍得，其实今天因为即未知道真的即一言难尽了，都是好啦，多謝大家。我教你啊，嘉嘉，如果你真的很不想上去的話，你就永遠你就不要一路諗住你要上去，那就不會上去了。都冇 OK 嘅，其實就當然上去是很好啦嚇，但是咧就同唔到大家見面啦。係啊，因為做不到嘅，原來即係依個翻牆是很慢的事嚟嘅。咁啊，今日好多謝啦，多謝我哋嘅靚仔 Eric， 咁啊，仲有我哋嘅女陽光女神小米，咁今日好開心啦，咁大家 good night 啦，我哋歡樂今宵再會，好。大家記住咧，離開之前咧，俾個 like 我哋，同埋咧幫我哋 share， 如果未 subscribe 嘅話咧，就幫我哋 subscribe 一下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 多謝你哋啊！啊，工作人員咧，好一路睇我哋咧，一路咧喺度咧嘴咪咪喺度笑，好搞笑啊！佢好專心睇我哋。佢喺嗰個角度望過嚟，應該好搞笑嘅，我哋三個。即係清唱啊，唱到七情上面咁樣樣。頭先咧，我有一首歌咧，坐喺嗰邊咧，都係嘅，都係聽到你哋清唱。小米啱啱清唱緊咧，又係覺得好搞笑。係啊係啊，嗰個感覺會好奇怪其實。係。好啦 ，good night 啦，大家。好啦，晚安啦。晚安啦。Thank you， 多謝大家。係啊 ，good night。Eric 有冇嘢講啊 ？Eric 有冇？晚安。晚安啦，晚安啦。再見啦，有機會再見啦，拜拜，多謝大家，我應該係咁關播。